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我呢件嘢，客人話擺個上 YouTube， 我唔記得咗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但係呢次呢磨得好靚，磨基本上可以完工噶啦。你睇潤度，可能手機睇唔到潤度啊，嗰啲嘢靚咗好多。最靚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，本來係薑，佢可以玩到肉化晒。肉化晒呢啲黃色嘅地方咧係肉嚟嘅，唔係皮色嚟嘅。但係咧全部都鮮色晒，成嚿料都好似換過嚿料，換過嚿料。係啊，啱啱同朋友講笑，係啊，我話佢手上嗰啲紙料咧，攞晒出嚟咧，即係老嗰陣時攞晒出嚟咧。如果要賣咧，可以食多一世。係啊，好誇張。佢玩到咁樣啊！我覺得佢唔止升價10倍啊！呢嚿料啊，薑都玩得肉化嘅，咁冇人夠佢玩噶啦。佢贏晒，真係贏晒。啊，仲有啊，好得意嘅，你睇下，全部遮晒啲裂，冇晒裂噶啦，遮晒啲裂，隻眼呢仲係黃色嘅，覺得好精靈。啊，影啲細節俾你哋睇啊，係啊，好得意，好得意。啲裂就隱藏晒。當然做過好啦，但係玩過無敵噶啦，唔知咩人嚟嘅。